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今日嚟到啦。咁我叫 Matt Chan 啦，係今年咧其中一個參與 Detour 2024設計節嘅設計團隊嘅朋友啦。咁我同我個 partner 咧，阿 Richard 咧就設計咗下邊喺Hollywood Garden 嘅全友之席嘅。咁今日咧好高興啦，我哋揾到3個唔同嘅嘉賓啦，我哋去一齊講下參與式設計啦，或者我哋延伸少少就叫參與式藝術設計啦。咁同我哋日常嘅關係啦。咁不如我哋介紹下3位講者先啦。咁第一位咧有我左手邊啦，阿 Peter 啦，就係樹洞香港嘅創辦人啦。跟住就有阿 June 啦，咁係 EXP 嘅 CEO 啦。仲有我哋另外一個 People Pavilion 嘅設計單位有阿 Ryan 啦。咁不如我哋3位各自介紹下自己先啦。由 Peter 先啦，好唔好？好啊，咁啊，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叫 Peter。咁我係一間叫樹洞香港嘅公司嘅 founder 嚟嘅。咁我諗大家認識我，可能係平時我有個 YouTube channel 啦，叫5分鐘心理學啦。雖然嗰個就 kick by 嚟嘅啫，嗰啲內容永遠都唔似得5分鐘嘅，因為我好長氣嘅。咁啊，即係同各位個 background 唔同啦。我本身就唔係設計師嚟嘅，我本身個 profession 係 psychologist 啦，做心理學嘅。咁但係我覺得其實兩樣嘢之間係有好多interaction 嘅地方嘅，就係心理學我哋講緊用科學方法去理解人啦，去推導下究竟人個內心狀態係點嘅。咁我覺得其實設計都係嘅，就係你需要成日去 understand the user 啦，按 user 嘅需求去做一樣嘢出嚟啦。咁所以就今日真係好多謝 Detour 啦，邀請啦，可以同大家一齊去探索下就係兩樣嘢之間嘅 intersection， 同埋我哋點樣結集一啲即係對人性嘅理解啊，或者心理學嘅智慧去做出一啲更加 user friendly 更加符合設計原則嘅 product。咁啊，真係好期待同各位嘉賓交流嘅。好啊，咁阿 June 又講下。好，大家好，我係 June。咁我係設計師出身嘅，其實 Archi 係我嘅背景啦。咁但係去10年前，我哋就開始咗自己一個 business， 就係除咗做設計之外，直頭成個 business model build 出嚟嘅。咁喺歌賦街第一個 project， 一間叫做 Sleep 嘅 hostel 啦，capsule hotel。咁由嗰度開始就苦打咗10年啊，中間亦都經歷過疫情啦。咁我哋 expand 咗去日本，而家日本幾個 location， 香港幾個 location。咁最近就將成個公司重組咗，將 Sleep 變成我哋其中一個品牌。overarching 就係 EXP， 而家做緊4個板塊：設計、科技、旅遊同埋教育。咁喺呢個4個板塊入邊就叫做互相有 synergy 咁樣去繼續做大呢一個 business 咯。咁 EXP 呢個字本身就係我哋好多人會覺得係咪 experience 啊？冇錯，當然唔離得開體驗經驗呢樣嘢，但係更加重要咧，其實有4個動詞啊 ：exploration 去試一啲新嘢 ，experimental 去實驗唔怕失敗，去 express 去表現自己，去表達自己嘅價值觀，同埋去 expand。因為有好嘅嘢嘅時候，要感染其他人，就係我哋做嘅4個mission 啦，可以當係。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個 group， 而家大概20零人嘅一間小公司咯。好啊，咁阿 Ryan 又介紹下自己啊。Hello， 大家好啦，我係 Ryan 啦。咁其實我就係其中一個 designer of 呢個 People Pavilions 嘅designers 嚟嘅。咁我就係喺 UCL 畢業啦。咁我而家其實出咗嚟做嘢幾年，其實我哋6個嘅 background 都係做 Archi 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呢個都係一個我哋平時因為一班同學見到一個 brief 好得意，然之後想重新一齊 group 埋做一個 project 而去 create 嘅一個 co-create 嘅一個outcome 啦。咁其實我本身自己咧就係玩好，即係比較 into interactive 嘅 installations， 即係例如 ranging from 用 animation 啊或者 gaming 去做一啲interactive 嘅installation 啦，或者去令到community 可以 involve 嘅一啲 design 咁樣咯。咁好啊，咁不如我打一個開頭先啦。點解我哋今日咧嗰個主題咧，我哋會有少少改動？因為咧我哋本身叫做參與式設計啦，即係 designing together 啦。咁但係因為我哋大家都傾過之後咧，其實我哋今日嘅主題咧會有少少似係參與式藝術設計嘅，即係點講好咧？就係其實咧我哋因為我同阿 Ryan 都有藝術裝置喺 Detour 啦，咁樣有擺啦。咁而我哋嘅設計咧，其實咧係好透過一個參與者。
同我哋嗰個裝置設計咧去互動先帶到個效果嘅。咁有少少咧就似係大家講嘅一啲叫做設計師同觀眾互為主體嘅一個設計方案啦，即係 intersubjectivity 啦咁樣啦。咁其實好似我可以簡單地介紹下我樓下嗰個裝置藝術先啦，即係叫做傳有之夕啦。咁其實係一個簡單嘅遊戲嚟嘅，咁透過參與者咧將一啲石頭擺喺一個天平上啦，去感受下嗰個平衡同埋適度嘅感覺。咁如果咧冇觀眾嘅參與咧，咁其實成個裝置咧佢係冇嗰個特別嘅意義嘅，佢可能只係一個好靚嘅 object 擺喺度咁樣樣咯。咁所以咧我哋好想透過無論係玩嘅人啦、睇人玩嘅人啦，去發掘成個裝置一啲叫做核心嘅意義喺度咁樣樣咯。係啊，咁阿 Ryan，不如你都講解下你個裝置啊。我哋嗰個裝置叫做 People Pavilion 啦。咁其實咧，我哋一開頭設計呢嚿嘢嘅時候咧，其實係想，因為根據個 brief 係想表達啲內在啲嘅感受。咁我哋就成日都喺度諗，究竟點樣可以實體化一啲大家內在嘅情緒咧？咁所以我哋就諗到，其實 inspire 我哋都 design 嘅時候 inspire from inside out 啦。就其實我哋想將呢啲 trip 其實係代表緊人生嘅唔同嘅選擇，即係例如學業啊，或者朋友啊、愛情呢啲等等嘅唔同嘅 aspect 去做成呢啲 trip 啦。然之後啲波就係 represent 緊一啲人生嘅甜酸苦辣。咁希望參與者去投放或者玩嘅時候咧，係去更加確認或者去呈現化佢哋對唔同 aspect 嘅一啲感受出現。咁令到大眾啦，或者去參與者本身咧，佢哋都會有一個感受到對方或者自己嘅一啲感受嘅呈現出嚟咯，咁樣。咁呢個都係其實某程度上呢個裝置係成個藝術節嘅期間或者設計節嘅期間，係透過唔同嘅人啦，會慢慢有演變同進化嘅喎，係咪啊？係嘅，其實因為我哋本身今次嘅設計同平時我哋Archi 或者做嘢嘅方法好唔一樣，因為我哋平時設計嘅方式都係 solution solving，即係可能係 problem solving 嘅，即係諗到一個解決方法，然之後designer 已經 visualize 咗成件事係點樣。咁但係其實呢次嘅裝置其實我哋連我哋 designer 本身咧都係冇任何一個 expectation，因為我哋冇可能預計到觀眾投放啲咩顏色嘅波入去啲桶度，令到成個 visuals 或者成個 outcome 其實係我哋冇預料，係一個 unexpected design 咯。我哋覺得係。咦，我想追問多少少啊！我想問咧，你依家即係經歷咗大概一個 weekend 啦，已經一個星期啦，有冇一啲嘢係比你之前嘅預想，你係 unexpected 或者係覺得比你預想之中更加好咁樣嘅感覺咧？俾我哋預期中冇諗過嘅，其實就係學業嗰個 aspect 係我哋冇諗過，所有中學團或者學生團都會投放呢啲苦嘅情緒入去啦。所以其實你會睇到長期嗰個學業嗰個桶咧係會 fill up 咗嘅。咁跟住其餘嗰啲 aspect 咧就比較平均嘅。咁同埋我哋冇諗過，我諗 in general 其實小朋友好中意玩嗰條 rail 啦。咁其實我哋仲有條 rail 係碌落去中間個波 pit 入邊嘅。咁其實個 rail 係本身嘅原意係我哋有啲白色波啦，嗰啲白色波係代表一啲我諗即係一啲uncertain feelings， 係當你如果真係諗唔到你係嗰啲 categories 係擺落去咩感受嘅時候咧，先碌落去用個白色波碌落去嗰個波 pit 入邊，即係代表你唔想諗呢啲 aspect 去抌落去個大腦後邊咁樣嘅。但係我哋冇諗過，可能大家都好中意條 rail 咧，就會有時都會可能啲小朋友好中意玩條 rail，就會將所有情緒都抌晒落條 rail 度，即係所有嘢都唔諗咯。咁其實就係一個我覺得變咗我哋冇 expect 個小朋友同埋大人玩嗰個 interaction 可以咁唔一樣。咁可能呢啲都係一個幾有趣嘅 finding 啦。咁我都想問下阿 Jun 咧，就係因為其實咧，我覺得頭先阿 Ryan 都有講過啦，係一個 unexpected 嘅狀態去做一個設計㗎嘛。咁其實我對 Sleep 都真係好有興趣啦，因為我覺得 Sleep 係一個好即係叫做 social innovation 嘅一個 business 嚟嘅。你喺呢個情況裏邊有冇啲經驗可以分享下？即係有冇啲係啲 client 嚟到佢有參與而你又有轉變嘅一個諗法咧？有好多故事嘅，至今unexpected 有，譬如好早期開嘅時候，有一日有個同事話：喂，有個某公司 CEO 喺度瞓你個 capsule 喎，哇嚇咁有趣，紐約嚟嘅喎，咁得意，紐約嚟嘅 CEO 走嚟，咁啊走去捉佢話出去飲杯嘢，咁啊行咗上去荷里活道間 7嗰度
買飲。咁佢講佢話：我琴晚喺 Peninsula 度瞓，不過有趣睇完覺得你嗰樣嘢過癮，走嚟 Sleep 度瞓一晚。瞓完佢覺得我以後唔使瞓 Peninsula 噶啦。咁嘅性價比，我瞓得好，點解要俾咁多呢？其實佢反映咗一個時代上面覺得點樣為之合理消費嘅一個形態咯。咁呢個一個係故事啦。另一個喺我哋中環做 co-living 嘅時候，亦都有一個係法國嚟嘅女士，iBanker 嚟嘅 iBanker 嚟住 capsule 啊 co-live 唔係住一晚喎，佢住咗1年啊喺我哋個 capsule 嗰度。咁問佢點解佢月入係甚高啦嚇，都係 iBanker 啦。咁點解你會選擇喺呢度住呢？佢話因為我知道我喺度我個 mission 我個 duty 係1年嘅啫。如果我去租個 apartment 咧，我就係1年嘅話會忍唔住去 shopping，去儲埋晒啲唔等使嘅嘢。到我搬屋嘅時候咧，就要解決佢哋。我寧願住細啲，要少啲嘢，過一個 minimalist 嘅生活，去專心去 explore 香港，就唔花錢喺屋企嗰度。咁樣嘅故事都有，呢啲都係好 unexpected 嘅故事咯。其實我作為一個即係創作人啊，其實我睇咧你呢個空間咧，其實佢都係一個藝術裝置嚟嘅，因為你住嗰啲人咧好有趣啊，佢令到呢個空間賦予咗另外一個內容啊，即係就係講緊好似我哋今個主題咁啊，存有同擁有啊嘛，係啊，即係你擁有優質睡眠同你嗰個空間係冇掛鈎啊，係咪？咁阿 Peter，你可唔可以講一講，即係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即係唔同嘅一啲參與嘅嘢，去對於一個人對於佢個歸屬感啊，又或者對於一個作品啊，會有個唔同嘅諗法咧？好啊，好啊。咁嗱，我講幾個聯想先啦。首先有個 disclosure 就係我曾經喺 Sleep 嗰度做過一排，少少嘅都唔算設計工作啦，但係我嗰時係做佢啲室內燈光嘅。咁即係我嗰時唔係好 feel 到啲咩，但係諗翻起咧，即係我事後覺得係個幾 inspiring 嘅經歷嚟。我覺得最特別就係我哋睇到一個空間可以有唔同嘅 possibilities 啊。即係例如我哋會覺得膠囊旅館就係膠囊旅館啦，酒店就係酒店啦。但係我事後諗翻就係其實一個全心去 optimize 令到人瞓得好嘅空間係真係唔係好常見嘅喎。咁啱啱阿 June 嗰啲故事其實我都係第一次聽嘅，即係 iBanker 瞓內嗰啲古仔啦。但係我諗到喺心理學上有2個 significance， 我想同大家去分享下。第一個咧就係我本身喺心理學上嘅興趣啦。我有一個 specialties 叫精神分析，叫 psychoanalysis。咁我睇幾多嘅。咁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叫 Margaret Miller 嘅學者講過嘅理論啦。佢就係講人幾時先係成為一個人啊？咁嗱，普遍我哋會覺得就係你出世喺 BB 喺媽媽嘅子宮嗰度分娩嗰一下啦。但係你可以諗下就係其實 BB 係理解唔到呢個世界嘅，即係佢唔知乜嘢叫人，佢唔知乜嘢叫交流，佢唔知乜嘢叫物體。其實全部佢對世界嘅認知都係從佢媽媽嘅角度去得到嘅，即係媽媽係幫佢 interpret 晒全部世界嘅信號。咁但係久而久之，佢會發覺媽媽同佢係一個獨立個體。呢個時候佢會有一個叫 symbiotic， 即係互為一體嘅狀態，形成咗一個獨立嘅自我出嚟。咁你咁樣去理解，人就係一個被逼喺子宮嗰度出嚟嘅生物。所以我哋有2大慾望，第一就係我哋想 reunify 啊，即係融入個主流。但係與此同時，我哋又想我哋個人有個 distinction。我覺得呢樣嘢其實係主導咗好多設計嘅力量。即係例如我當好似一開頭嘅時候同阿 Ryan 傾過少少啦。就係你本身係想啲人去感受情緒，但係你發覺啲小朋友係唔理噶嘛，佢純粹當呢個就係一個波波池嘅 game 啫嘛。咁我覺得好多時候設計就係呢2樣嘢好衝刷咯，就係點樣帶到 designer 個目標出嚟。但係喺文學上面，我哋都有作者已死嘅概念啦。另外一方面，呢個人哋嗰個參與者都有佢嗰個 say 嘅呢樣嘢，我哋又唔能夠去忽略嘅喎。咁我會覺得一個設計師，即係雖然我唔係設計師啦，但係就係可以喺2樣嘢嗰度揾到一個 balance 嘅人咯。咁而第2個聯想我諗到咧，就係其實我聽大家啱啱嘅設計故事啦。我覺得係由一個單元去到多元嘅 transition 啊。就係例如我哋講到 iBanker， 例如我哋講到設計啦。我哋喺以前我哋覺得係一定有某一種模式。或者一定係有某一個模樣嘅 iBanker 一定係住 Peninsula，
大屋，擁有好多物質。但係其實喺一個膠囊旅館，我哋過一個我唔知可唔可以叫 minimalist 嘅生活啦。我哋其實就係問緊個社會嘅答案係咪真係唯一合理嘅答案咯？當個設計作品出咗嚟，設計師當然會有佢嘅 philosophy 啦。但係我哋可以問嘅問題就係嗰個係咪唯一去體現作品合理嘅方式同狀態咯？咁我會覺得其實參與式嘅設計啦，係 ride on 緊呢個思潮啊！我覺得佢令到我哋嘅社會係更加豐富、更加多元，同埋更加唔受嗰個單一角度去困住。咁我覺得呢啲係聽大家設計故事嘅時候，我聯想到一啲關事嘅討論咯。其實我都覺得呢個位係幾有趣去討論，即係點解我哋會由呢個參與式設計去咗參與式藝術設計嗰個方向咧？因為其實我哋一直以來咧都會覺得設計咧係比較serve 人嘅，即係我哋係去服務人嘅。藝術咧係比較主觀感受去表達嘅，亦都可以咁講就係設計咧就係 problem solving。而藝術咧係提出問題，通常都係咁。但係依家我哋好多時候，我哋依家點解叫做參與式藝術設計咧？就係我哋會用一個problem solving 嘅方法去提出一個問題，係啦。咁我哋係藉着咧，可能我哋設計一個裝置啦，去俾唔同嘅參加者去參與我哋，可能我哋一個既定嘅諗法而。當中佢哋可以對於佢哋日常生活啊，又或者佢哋對於佢哋自己嘅內心嘅反思，咁所以我都覺得呢個係一個幾有趣嘅角度咯。咁我記得我之前同阿 Jun 咧，其實喺打電話嘅時候都溝通過，就係點解我哋以前我哋會覺得做設計我哋會好 solid 啊，我哋要做啲好one direction 嘅嘢，我哋要處理件事。可能我哋係好實際嘅，可能我哋要住得好、坐得舒服。但係點解我哋依家會開始去設計一啲叫做好內心層面嘅嘢咧？即係好似頭先我哋講係要瞓得好，其實唔單止係一個瞓得好嘅床，係成個 experience、成個 journey。可唔可以分享少少呢方面嘅嘢啊？Maslow's hierarchy of needs， 我諗好多人都會聽過3層，先要有 safety。comfort， 跟住要有呢個最後先至係呢個 spiritual self-actualization。當然香港喺世界嘅，即係無論而家話經濟好定唔好都好啦，問心嗰句都係喺好前列嘅發展都市入邊啦。咁所以人嘅生活質素都有一定嘅保障同埋質素。咁開始會追求一啲心靈上嘅滿足。咁呢啲心靈上嘅滿足可以係希望叫做自己嘅 sharpness 高啲，可以係 stress level 低啲，可以係呢個同人嘅關係好啲。咁各種各樣我哋當時喺度諗話係呢個社會好多糾紛，好多戾氣喎，可以有啲咩好做啊？唔好理咁多啦，瞓好啲先啦，瞓好啲冇咁嬲啊嘛，瞓好啲冇人會唔中意噶嘛，個個都咩教都唔信都信瞓覺噶嘛，即係有少少講笑咁講。都係但係實際上就係我見到香港而家當時啦，10年前個 data 就係話亞洲入邊香港係同東京差唔多咁衰，on average 係6.5個鐘頭，咁 WHO 都話7個鐘頭以下，等於好似每日灌醉咗自己咁嘅情況，行屍走肉。咁睇到晒呢啲題目，覺得應該有需要嘅咪做咯。做出嚟之後有好多嘅lesson learn 嘅事實上就嚇。我哋問點解會去行，就一半係理性，一半係瘋癲啦。係，唔係啊？我覺得呢啲係好有趣，即係我覺得其實我哋都會慢慢見到咧，即係以往我哋由一啲好實務嘅一啲經濟體系啦，變成我哋依家可能講緊我哋無論我哋假日啦、平時自己消費啦，都唔會話再好似以前咁，我要係淨係純粹一個物質嘅層面咯。我哋係依家講緊係經驗嘅享受多好多啊嘛。咁我亦都想再問多少少 Ryan 啦，當初點樣同埋同你哋團隊點樣去構思到用一個叫做精神層面嘅題目去做一個創作咧？呢個參與式嘅創作。其實我哋一開頭係真係咁睇個 brief，因為我哋始終我哋有6個人啦。其實我覺得個 brief 嘅
我哋對於內心嘅理解，其實我哋因為其實我哋一開頭完全個 approach 係唔係咁嘅，我哋6個人都 come 唔到一個我哋 agree 嘅一個，因為即係每個人理解嘅 brief 或者理解嘅內心係好唔一樣。咁最後因為我哋就係 base on 我哋基本我哋喺過程中都有好多即係拗撬啊、爭執啦，跟住就話咧，其實你哋自己都可以做翻呢個 task 嘅喎。係啦，我哋自己都想話，我哋自己都有自己一個角色代表呢個嘢。咁所以其實我哋喺度玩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想話其實將呢啲情緒實體化，會唔會係一個幾 interesting 嘅一樣嘢咧？咁我哋就喺度構思究竟用咩嘅形式。其實我哋一開頭諗都有諗過係好似，因為我哋本身諗到用波，咁其實我哋都有諗過其實係咪似香港嗰啲6合彩嗰啲波去用 number 去做，即係我哋諗過好多個方案，其實點樣先係最簡單去或者 touch 到參與者去令到呢件事可以即係簡單得嚟，亦可以表達到我哋想表達嘅嘢咧。咁但係最後我哋discuss 咗好耐之後咧，其實我哋就覺得其實係冇需要有一個好 concrete 嘅conclusion 嘅，因為其實如果我哋係想做參與式設計，我覺得成個裝置嘅重點就係參與者，所以我哋想參與，我哋本身點解會用白色啊、全白？其實一開頭都係想代表一個好 pure、好內心，我哋 designer 好諗嘅概念，然之後其他所有嘅顏色都係被參與者去 fill up， 所以想個重點係喺擺參與者表達情緒方面。咁所以其實成個一開頭都 go through 咗好多次嘅 discussion 先 conclude 到做呢一個咁嘅最後呢個 outcome 咁樣咯。同埋我見到你哋咧嗰個作品裏邊咧，佢有一個定義佢個情緒嘅指標啊嘛。個指標係用咗即係我哋香港好道地嘅，好似十小辣啊嘅狀態。點解有呢個構思嘅？因為一開頭本身係想，因為始終都係嗰句，因為想做參與式設計啦。咁其實因為我哋係咁想twist 我哋個 mindset 係諗啊點樣先係參與者最容易即係最容易有共鳴或者最容易 create 呢個 sense of belonging 咧，就係當佢哋成個 pavilion 或者成個 outcome 係 co-create by 佢哋嘅時候咧，我哋覺得就係最令到佢哋中意呢個設計，或者令到佢哋嘅 involvement 或者佢哋嘅 sentiment 表達得最好。咁所以其實我哋一開頭整嘅時候咧，就係想盡量係比較香港 specific 或者係希望容易簡單易明。而當我哋講甜酸苦辣，我哋就即刻諗到係男仔嘅，即係唔同 gradient of 嗰啲表達味道嘅一種個諗法。所以我哋就想用呢樣嘢嚟去更加希望大家有呢個 raise 到大家嘅 sentiment of 呢嚿嘢咯。咁其實等陣大家都可以會有機會試一試噶嘛，係啦。咁我哋等下都可以去再提一提啊。咁 Peter， 我想問一問你咧，你喺生活中咧有冇曾經啦，或者係去睇過或者感受過一啲好有趣嘅參與式嘅一啲設計啊，或者裝置藝術，咁你可以分享下。其實好多都係 Detour 嘅設計展嘅喎，即係我諗起2年前啦，我去過一個 Detour 嘅設計展啦。咁啊，即係我諗大家即係或多或少都有少少啲 age anxiety 啊嘛，即係去到30啊、40啊呢啲關口，咁你總會諗緊好似人生階段完咗咯喎咁樣。咁啊，而家我咧就係幾接近一個呢啲咁樣嘅關口嘅，咁啊即係有少少 anxiety 都好正常啦。咁我記得嗰次咧去嗰個藝術作品嗰個係咁樣嘅，就係佢俾唔同年代嘅人，即係例如20至30歲嘅人、30至40歲嘅人咧，去噴下，即係用啲油漆去噴，就係邊一個先係對你嚟講最 satisfying 嘅年紀？咁個結果你估下係咩啊 ？Match？全部人都覺得好 satisfy。係，冇錯，就係20至30歲嘅人咧，就覺得20至30最 satisfy；30至40歲嘅人咧，就覺得30至40歲最 satisfy；40至50都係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安慰嚟嘅。呢個係當下的力量。係啊，當下的力量，亦都係一個安慰，令到我對呢樣嘢冇咁即係覺得個接受能力高咗。咁嗰次係我感受到一個參與式設計嘅力量嘅時刻咯。咁同埋雖然我啱啱到啦，就未有機會玩 Ryan 嘅作品啦，但係我都有少少一啲心理學嘅意涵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下。即係究竟嚟呢個設計喺心理學層面，佢可能做緊啲乜嘢咧？我首先同大家分享個研究結論先，就係例如當你有啲好複雜嘅情緒嘅時候咧，如果你可以用一個字去形容嗰個係乜嘢感受，例如係快樂、痛苦、委屈，定係悲哀咁樣啦，齋係呢樣嘢咧，係對你個心理健康有幫助嘅。
當你越精準地描述到自己嘅感受咧，你其實就已經係一個心理治療嘅過程嚟。咁我哋點樣去理解呢樣嘢咧？就係其實人會有好多好無以名狀嘅感受，就係我哋內心入邊，我哋會感受到有一股感覺，但係我哋唔知點樣去形容佢嘅。咁唔知點去形容佢，我哋咪冇辦法將呢種感覺去同其他人 connect 咯。我哋冇辦法去表達出嚟，佢就變成一啲淨係自己屈喺自己嗰度嘅嘢。但係我哋見到其他人原來對學業都有個咁嘅感受喎。即係例如我唔知在座有幾多個係求學階段啦，但係嗱，即係而家都係成尾嘅時間，係咪？我相信你見到嗰個咧係會令你嘅心理舒緩咗少少嘅。我當你今晚其實11:59有篇文要交，你唔知點解而家出現咗喺度。咁that's quite a contribution，right？ 咁我諗其實同一樣嘢亦都係喺淡仔嗰度出現啦。即係我不嬲覺得淡仔呢間公司咧係應該攞下啲文化獎嘅，即係嗰啲諾貝爾和平獎咧係佢。因為淡仔呢間公司有咩貢獻啊？有咩貢獻啊？就係佢令我哋香港人討論食幾辣嘅時候有個標準啊嘛。即係你唔可以講，你唔會就咁講話，喂，我就食得好辣嘅。咁你多數即係幾辣啊？你淡仔嗌乜㗎？咁佢話喂，小辣、中辣，你又知啊？呢個人咧真係有啲料到喎，因為佢小辣從來唔係小辣㗎嘛。咁我覺得其實設計都係有佢嘅 power 喺度啊。即係喺呢啲設計嗰度，就我哋意識到人類係情緒嘅共同體。我哋意識到自己嘅感受唔孤單，我哋透過 engage 個過程，我哋令到自己情緒得以表達，咁佢係有佢嘅力量喺度啊！或者Match 嗰個設計，可能我陣間可以再講多少少，即係全人之席嗰樣嘢。其實我都覺得你頭先提出嗰個感覺，我都幾深刻嘅。即係咧，其實我覺得咧 Detour 咧係一個幾有趣嘅設計展，即係好似頭先所講啦，就係如果有我哋設計師通常去設計展覽，咁我會睇到佢可能做緊啲 graphic design 啦、product design 啦，一啲好靚嘅物品啦。咁咧係咁多年 Detour 咧都係一個提出問題嘅設計展啊嘛。咁咧其實就係我哋要不斷咧用啲方法，將啲好抽象嘅嘢去同大眾去有掛鈎啊。即係講緊就係點樣去同啲觀眾去互動啊，將一啲生活嘅距離拉近啊，或者係點樣將啲人連結埋一齊嘅美學。即係唔係話我哋以前我做完呢件嘢算，我要將啲人拉埋一齊，跟住可能你睇到呢個作品嘅含義係因為嗰個人做咗呢件事。咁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有趣咯。同埋有時就係佢會將頭先你所講嗰啲無以名狀嘅感覺咧，因為你見到個人去做咗出嚟，你突然間知道哦，原來呢個就係我感受，即係好似。即係我都有睇咗少少心理學嘅一啲書本啊，都係講緊當一個人想解決一個問題，第一件事係要知道個問題所在。當你知道問題所在咧，你個問題可能已經解決咗一半。咁所以就係我覺得呢個就係一個參與式設計嘅其中一個方式咯，即係透過啲觀眾自己參與啊，或者同其他人嘅互動啊，去慢慢將一啲佢好抽象唔明白嘅感受、唔明白嘅問題去具體化、可視化，咁就去延伸咯。係啊，咁阿尊其實我都仲想問，因為我對於咧你個 business 咧非常之好奇。咁你除咗 Sleep 之外啦，咁你依家仲有幾個 project 㗎嘛？好多都係講緊 experience 嘅體驗，可唔可以分享多少少？唔知大家嘅宗教信仰係點樣，但係好難免諗心理或者有時有啲抑鬱或者有啲唔開心嘅時候，我覺得我同好多人傾過偈，其實都一定會諗過自殺嘅。我都有諗過自殺嘅。咁但係當然我而家係一個好正常嘅 run 緊嘅 business 嘅人啦。點解我哋要存在喺呢個世界上面？點解我哋要咁辛苦返工？咁點解要俾人鬧？點解要滿足父母或者兄弟姊妹或者同事或者咩？好多呢啲問題都一定會出現嘅。咁你問到佢好深嘅時候，就話咁究竟係因為咗我哋死後有個更好嘅生活？呢個係其中一種答案，或者係人生係為咗 XYZ 嘅。咁我自己至今啦，問到呢一刻嘅就係所有甜酸苦辣
都係我哋嘅體驗一部分。呢個體驗就係呢個宇宙超級眷顧呢個星球上面，令到我哋人類存在咗，可以活幾十年。呢個就係 experience，life is experience。咁所以我哋做嘅所有嘢，只不過係要去希望令到我哋更加珍惜我哋喺世界嘅呢一次機會。呢個係我哋即係 fundamental 一種 value 嚟嘅。咁我哋啲 business 咧，但係就好貼地嘅，我覺得 sleep 就瞓覺咯，個個都中意瞓覺。跟住我另一個喺日本嘅 business 叫 fun， 喺英文就係 FUN， 都係3個冇，但係估唔到，唔係其實同個日本 partner 改名嘅時候就係浮雲，人如浮雲，即係人生如浮雲。浮雲呢個字喺日本讀出嚟就係呼喚，就係FUN。咁我哋每一個 business 都係存於我哋啱啱嗰種哲學，就係點樣可以做到一樣嘢，例如瞓覺，例如快樂，係全人類都會能夠共鳴嘅，而去變成一種可以用幾百蚊、幾千蚊就可以體驗到一次難忘嘅經歷。我係將由哲學去到商業串聯晒，每一次都用好多時間去諗㗎。我哋係啊。有冇可以中間有少少例子啊，或者好特殊嘅經歷可以分享下？因為我其實我都參與咗 Detour， 我諗6屆。其實每一屆咧，將一啲好抽象嘅 topic 咧，去做翻無論係設計又好啊，一個 business 又好啊，中間有啲總係會有啲特殊嘅位咧，會令到好 struggle 噶嘛，係啊，有點樣去 solve 呢啲位置咧？咁本身一決定去做 business 嘅時候，就有好大嘅 risk 啦。每一次我哋 fundraise 又好，借錢又好，銀荷包都好，都係有 take 咗好勁嘅 financial risk 落去。咁嗰件嘢抌落 market 嘅時候，啲人 response 點樣先至會有人嚟去願意喺我哋度消費？呢個已經係超級嘅參與式設計，即係冇人參與就會蝕到攤喺度。咁呢個就係參與啊嘛。咁嗰個 kick 位，有時最 kick 嘅咪就係因為自己覺得好正，跟住冇人覺得好正，嗰個係最 kick 嘅位啊！明明好正啊，點解冇人覺得好正？我咪 kick 到爆咯。同埋我係好想知道咧，即係例如啦，可能你哋開始做 sleep 嘅 concept 嘅時候啦，咁你哋去做咗呢個 business 啦，跟住有唔同嘅客人啦，去有 feedback 嘅時候咧，佢哋有冇啲好深刻嘅佢哋嘅 feedback？因為我哋頭先講參與式設計都係講緊我哋做成件事咧，個觀眾啊或者體驗者個反饋，其實就係本身呢個 business 去最 value 嘅位置咯。係啊，即係可能就係我可能 plan 咗，我就係想嗰個客人瞓得好啊，但係原來咧佢唔單止瞓得好，佢解決咗佢其他嘢，咁可能就係你成個設計方面冇 unexpected 嘅一啲 result，亦都可以成為佢個成個 business 嘅核心咯。之後係啊。有啲好誇張又會關生死嘅，不過講得太多啦，所以就挑嗰個先講翻今次呢個theme having and being 嗰個。頭先講幾個例子都關於 minimalism， 一啲人其實佢可以 afford 到擁有更多嘅物質生活，但係佢選擇從簡。我覺得呢個係好值得講嘅，即係有不少嘅人都會同住完 sleep 之後發覺原來佢可以咁簡單，都可以咁舒服。咁我覺得呢個已經好正嘅。有個美國嘅夫婦一開關就因為冇度蜜月，咁由沖繩玩到北海道。中間 book 咗，即係每2日就轉一個地方咁樣 book 咗酒店。咁佢嚟嘅時候喺我哋而家富士山腳有間 sleep 嘅。咁佢嗰度住嘅時候，咁佢話：我問佢咁覺得住成點啊？佢話好正啊！佢話其實我講俾你聽啊，我哋成個 trip book 咗好多酒店，我哋最期待就係住呢間 sleep 啦。我話點解啊？佢話因為好簡單，個名又好簡單，啲相又好簡單。我最想中意啲咁簡單嘅。哇！呢個係2個年輕少夫少婦。等開關飛過嚟日本旅行玩，由南到北玩完之後，最期待嘅就係 sleep。咁跟住我仲考一個問佢：咁有冇令你失望咧？咁佢話冇啊，喜出望外。咁我覺得呢一個當然呢個 testimonial 令到我好鼓舞啦。另一個就係其實喺有好多選擇嘅時候，當我哋可以
追求簡約嘅時候咧，呢樣嘢係好重要，因為今日嘅世界80幾億人口，我哋根本冇可能再去支持所有人都去追隨好多物質。我哋係要全個社會一齊去 leapfrog，話我哋唔想要咁多物質。我哋但係唔係唔要快樂，我哋係唔需要物質而可以快樂。我希望我哋 business 可以做到呢樣嘢。而喺某幾個個別例子，我發覺可能真係做到。咁呢樣係我覺得最感動嘅位咯。好啊！呢位人你都會唔會想分享下可能你過往嘅經歷啦，又或者你個作品啦？即係其實我都發覺咧，頭先我哋提過好多例子啦，即係講緊一啲參與式嘅藝術啦，或者參與式嘅藝術設計啦。咁其實我哋都係用一啲好簡單嘅。總之其實參與嘅方法係好簡單，即係碌波波啊、擺石仔啊、瞓覺啊，或者係之前可能噴嘅噴漆啊，都係好簡單。即係我覺得呢啲就係一啲令到啲參與者非常用低門檻去參與呢件事啦。有冇啲你本身生活中嘅經驗啊，或者試過嘅體驗過一啲嘢可以分享下咧？我諗可以講少少，我之前就係可能我 graduate 嘅 project 啦。咁其實我 graduate 嘅 project 都係其中一個啟發點，令我想做參與式設計嘅。因為其實我 graduate 嘅 project 就係做一啲 gaming 嘅architectures 咁樣啦。咁點樣一開頭會對呢樣嘢有興趣，係純粹因為真係自己中意玩遊戲啦，即係玩 games 啦。咁但係其實我覺得 games 呢樣嘢係可以好容易做成一個 interactive 嘅一個或者 collective 嘅一個 approach， 去令到所有參與者都可以投放或者去嘗試嘅一樣嘢嚟嘅。咁所以其實我嗰時就做咗一個可能 let's say AR 或者 VR 嘅一個 interactive 嘅一個即係一個method 啦，去令到唔同嘅年齡層咧都可以容易透過呢個 media， 透過呢個咁簡單嘅遊戲咧，佢可以一齊去 contribute 到佢哋想點樣 renovate 自己棟 building 咁樣嘅。咁其實我哋之前有 PMQ， 我哋有一年玩過，亦都係做一個類似 VR 嘅一個 installation 啦。咁其實嗰個 VR 嘅 installation 就係 more like 一個 extension。究竟係點樣用 VR？ 其實係想講一個屋企咧，所有物件都係可以令到你去，即係可能因為嗰時好似 Universe 好出名，咁我哋又想嘗試做。其實究竟喺屋企嘅唔同嘅家私，點樣可以好簡單有一個 interactive 嘅一個click， 令到你每用一個屋企嘅家私咧都可以 trigger 到你去唔同嘅 scenario， 例如屋企張台，我掂一掂喺 VR 嘅環境，我可以變咗做一個茶室。我自己可以就已經有唔使出街，都可以留喺屋企咧，就可以感受到一個茶室嘅 environment。咁其實就係呢個就係一個 more like 一個我哋嗰時 visualize 究竟喺屋企喺 under COVID 嘅時候，每個人喺一個咁 micro 嘅一個咁細 scale 嘅屋企，啲物件啊或者點樣可以透過 VR 令到你可以同公司啲人去 create 一個 virtual platform 去傾偈啊、做嘢啊，或者係 create 咗啲可能自己 self reflection space， 就係自己 create 咗一個茶室俾自己 which 啲人入唔到嚟嘅。咁我自己喺 VR 嘅時候就可以感受。咁其實我哋過程中就係咁透過一啲 interactive 例如 game 或者 VR 呢啲唔同嘅嘢去嘗試，令到吸引到唔同嘅即係 engage 咗唔同嘅年齡層或者參與者去有一個唔同嘅角度去感受設計咁樣咯。其實都成件事都係好體驗式咯，係咪啊？咁我都記得嗰年咧，就係佢本身成間房啲嘢係白晒噶嘛，要戴完個 VR 你先可以接觸到噶嘛，都好即係我諗喺嗰個年份係好新嘅一個體驗嚟嘅，係啊，同埋係可以轉噶嘛啲嘢，我記得。係啦，所以我哋嗰時嗰個所有物件都係有啲 motion sensor， 所以其實佢真係唔係淨係睇 VR 普通 VR， 而係每一件 object 你掂佢或者 interact， 佢都會令到你 VR 嘅場景會有所改變咯。所以嗰時係啦，嗰時係因為 COVID 同埋嗰時就見到其實外國已經係，我覺得外國英國啊或者我哋都嗰時讀書已經見到其實開始慢慢興起，但係嗰時因為香港嘅認受性或者對於呢啲 gaming 啊 interactive 嘅嘢咧嘅參與式設計冇咁 popular， 咁所以嗰時我哋就想帶入嚟嘗試去做呢件事，睇下究竟香港人對於玩呢啲 interactive 嘅 installation 嘅時候，佢哋會有啲咩唔同嘅 perspective 咁樣。好啊，咁我哋可以試下落下一個問題啊，因為其實我都想問一問咧，其實大家會覺得點解？即係我諗以前就冇咁着重呢樣嘢，即係依家就可能我哋講緊點解啲觀眾參與成個設計概念咁緊要？即係佢點樣可以喺你哋個無論喺我哋啲藝術作品度啦，可能喺個 business 度啦，佢個感受咧係咁重要咯。或者Peter 有冇啲嘢可以分享下？
我覺得其實最主要個原因係佢象徵住嗰種多元性咯，就係最後尾出嚟個作品唔係淨係反映嗰個設計作品設計師一個人個精神，而係大家 combine 埋一齊嗰個精神咯。同埋即係聽完啱啱阿 Jun 同埋 Ryan 個設計故事啦，其實我有少少嘢想補充嘅，即係我有少少一啲諗法關個人經歷事嘅。咁啊，即係啱啱同大家分享過啦，即係我喺 Sleep 嗰度做過好短嘅時間啦，作為一個實習生。咁我記得嗰時我 project 係做啲乜嘢咧？就係有個燈光嘅較光定係較暗嘅裝置啊。咁樣之後我嗰時咧就用咗 Arduino 啊，即係一部微電腦駁個 slider， 就係咁樣咧，你拉去呢邊咧就光啲，拉去嗰邊咧就暗啲，即係好似嗰啲 Apple 啲 slider 咁樣。咁我就喳臨起咗個 prototype 俾阿 Jun 同埋另外一位 partner 睇啦。咁最後尾係冇用到嘅，即係我記得個設計個原因就係其實有少少rough 啊，即係冇做到嗰種絲滑嘅效果咁樣。咁呢樣嘢令我諗起，即係設計咧，佢其實有兩個特色嘅。一個咧就係一啲好 sensical、好 focus 喺當下嘅體驗嚟，就係例如我當好似喺你哋雲嗰個 project 啦，個瞓落去嘅感覺，即係雖然我未瞓過啦，但係應該係好舒服嘅，應該係有種包覆嘅感覺嘅。CEO 級數都會瞓得好舒服。CEO 級數都會瞓得好舒服。浮雲嗰個係 camping 嚟㗎，呢個係俾錢買難受嘢嚟㗎，拜託。俾錢買難受嘅，即係但係佢係一啲好 sensical 嘅東西嚟㗎嘛。但係佢喺好 sensical 嘅東西之外咧，就係佢又會指向一啲好超然嘅面向。即係例如你會指向究竟人生終極嘅意義係乜嘢？而啱啱 Ryan 設計都講到，其實係一個白色嘅牆嚟嘅，但係佢指涉係一個白色牆，個世界可能係點嘅可能性。咁我覺得咧，呢個其實係做人嘅態度嚟嘅。我同大家分享有個即係有時分享 psychology 嘅故事啊，其實係一啲少少個人經歷改編嚟。就係例如嗱，我當有一日你去 camping 啦，講去 camping 咁樣啦，咁咧之後你 camping 咧就想睇星星，你又專登揾咗話幾個鐘搭架浮雲車入去，應該就睇到好美麗嘅銀河咁樣啦。咁樣之後，但係入到去你乜鬼嘢都睇唔到，因為嗰日落緊雨。咁啊，你有咩反應咧？就梗係即係會有少少失望啦，燥燥地啦。跟住呢個時候咧，就有 friend 同你講話，就係其實咧，你有冇諗過咧？你眯埋眼咧，你就會望到星星㗎。咁啊，我想問下大家咧，對呢個回應嘅反應係點？不如嗱，我哋做個參與式設計啊，我俾 A、B、C 3個選項，大家覺得認同嘅就舉一舉手啊，好嘛？有冇人覺得係即係想像嚟多鬼餘咩？你開翻眼都睇唔到星㗎啦，你係類似咁樣嘅反應啊？可以舉一舉手。我哋見到有冇人想講下點解㗎？有同冇都得嘅。係啦。有冇啊？冇都唔緊要嘅。OK 嗱，多鬼餘嘅，反正你開完眼都睇唔到星星。第二個反應咧就係喂，唔緊要，現實冇星唔緊要，咁我眯埋眼繼續幻想個星空咪得咯。有冇人覺得係咁樣㗎 ？OK。我係咁覺得㗎。你唔開晒三個出嚟好難睇。OK。第三個就係第三個咧就係你意識到自己真係好想睇到個星星嘅，但係你唔會因為睇唔到星星而感受唔到嗰下 camping 嘅美好。但係與此同時，你亦都繼續可以擁有嗰種想像嘅能力。呢個係 C 咁啊，覺得自己係咁樣多少少嘅。OK 嗱，C 自然係多少少嘅，因為你明顯睇到一種比較好啲嘅精神狀態嚟。就係前嗰兩種精神狀態咧，係各自有啲問題嘅。如果你同一啲精神病學去做類比嘅話咧，第一種比較接近 depression， 就係我反正都幻想嘅唔係真㗎啦，我不如就 discard 晒佢啦。我連而家現實我有都放棄埋。OK， 呢個係第一個精神狀態。第二種咧比較接近 schizophrenia 嘅狀態，就係你太浸淫喺嗰種幻想嗰度，你接觸唔到個現實。而現實其實就係要 a heavy dose of disappointment，right？ 你既把握到嗰種你想睇星星，但係你睇唔到星星嘅痛苦，但係與此同時你感受當下有嘅一切。而其實你諗下喎，火箭就係咁樣整出嚟嘅，就係你諗下，唔好意思，古代幾多人想像到自己想星星係點啊？但係有20代人係想像唔到，最後尾佢哋終於做到。咁我覺得其實參與式設計就係一個咁樣特別嘅空間。就係你意識到呢個係一個
現實，但係喺現實之下，我哋可以有我哋嘅想像。而喺參與式設計嗰度，其實每一個人佢都係有自己將自己想像投射上去嘅權利。咁我覺得呢個係其中一個佢幾 inspiring 嘅地方。佢亦都係講嘅一種精神，就係其實個設計作品係多元嘅，而唔係單元嘅，唔係設計者説了算，而係每一個人都有佢嘅 play， 每一個人都有佢嘅 part 喺度。咁我覺得呢個係參與式設計一個幾特別嘅位嚟。係，我好認同啊！即係其實咧，每一次咧，每一個人去玩我哋嘅裝置咧，或者係參與我哋裝置咧，都係應該有完全唔同嘅 reaction。即係可能有啲好似阿 Ryan 所講啦，有啲人會好乖咁樣將啲波波擺落嗰個投票箱啦。咁佢哋揀嘅嘢又會唔一樣啦。有啲人就可能佢好想碌個波波嘅，咁咪梗係碌個波波啦。咁但係每一刻其實都係一個完全對於佢自己一個唔同嘅經歷咯。即係可能佢嘅個經歷係佢，就算佢唔係做緊我哋本身想做嘅嘢，佢 have 到佢嘅分，或者佢自己經歷到呢個裝置對佢自己嘅體驗，咁佢亦都係另外一種嘅形式去存在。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幾特別嘅狀態，係啦。咁我都可以講下我個裝置啦。趁依家我都趁有少少時間。咁其實咧，我哋今次我同阿 Charles 啦都有個裝置叫做存有之跡啦。咁就唔係呢層嘅，我哋要行落一層。我哋喺樓下 Hollywood Garden 咧，咁係會有一個叫做存有之跡嘅地方啦。咁佢係好特別嘅，係有個鎖鏈，有個天平，跟住咧係透過啲人咧去擺啲石仔上個天平，去達到一個和諧嘅適度嘅位置啊，令到大家去感受下頭先所講啦，究竟咩係擁有咧咁樣樣。咁我覺得呢個都係我上次同阿 Peter 去溝通嘅時候，都覺得好特別嘅嘢，就係究竟乜嘢係 having 咧，咩 being 咧，係咪好似頭先所講，我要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去瞓覺，瞓得好先係擁有瞓覺呢？定係其實我只要係冇所謂，好 minimal， 我有適當嘅嘢，我真係入到眠就得到呢？係啦，咁樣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議題咯。咁其實即係我哋係好希望啲朋友，等陣你可以落去試下攞住石頭嘅重量，就佢可以代表一啲唔同嘅你內心嘅諗法。咁你就可以去玩呢個遊戲嘅時候，去想像下點樣去做出呢個平衡咯。同埋最緊要就係我哋都講過，就係我哋成個作品最主要嘅嘢唔係想你平衡到，係想你理解去冧。同埋冧完之後，你可以擺翻上去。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其實好多時候參與式設計就係一個經歷咯。個經歷就係唔同人都會有唔同嘅體驗嘅，而喺你體驗之中，你得到啲乜嘢就緊要啲咁樣樣，係啦，咁咯。大家仲有冇啲其他嘅嘢係想關於參與式設計想再分享多少少？有啊，我見到個危機啊呢度。如果全港啲學生擺到明係話教育係咁苦嘅話，我哋係咪應該要做啲嘢？咁就交俾係，即係我覺得其實係一個反思嚟嘅。其實真係希望，我覺得如果學業係咁樣嘅話，其實係真係要啲唔同係咯。即係我覺得係可以 reflect 究竟點樣可以改善到呢件事咯。因為我覺得我哋參與完好正，見到有啲嘢 visualize 出嚟，但係我而家見到呢一個，我諗成日都啤住嗰個好嚴重喎呢個問題。佢就去到個窿都塞唔落咁。佢就係滿寫啦。我哋滿寫嘅對於學習係咁苦，我就咁望，好似大部分人都似係已經離開咗學園嘅歲數。但係我哋回想係咪真係咁苦，定係而家呢一代特別苦啊？大家有冇人喺度投過票啊？有冇嘢可以會想分享下？得出係佢喎，啲可立雞群喎，嗰個係。係啦，以咁多個裏邊，佢都算係首屈一指啊。咁但係其實呢一樣嘢係，其實我覺得都可以成為一個方向，或者又係之後創作嘅一個諗法啦。可能係一個新嘅 business 都未定咯。其實我哋有一間 education 咁講話，教育係一個板塊嚟㗎嘛。我過去啲
咁啱我唔係全期都好 focus 喺做 education 嘅咁啱，但係呢一個禮拜我做咗好多關於 education 嘅事。咁我見到好多一啲好 obvious 嘅現象，就係有啲學生佢落後咗啦，但係課程係繼續行噶嘛，一班30幾人，老師繼續跟住課程教噶嘛。佢越落後佢就越泄氣，越泄氣佢就越落後。咁好快跟得上嘅同跟唔上嘅分咗出嚟。其實如果有辦法去幫佢扶一扶佢跟翻上嘅話，佢未必落後得咁緊要。但係而家已經去到叫做為時已晚嘅程度。咁我都會問下，咦？咁我哋教育就做咗啲咩啊？如果我哋咁容易可以俾人甩出嚟嘅話，咁係可能因為效率嘅問題，但係呢啲係人哋一生嚟嘅喎。咁我會去諗呢啲問題。咁嗰啲父母係咁掟佢補習社咯，但係補習社係咪有幫到佢我都唔知啊。呢啲問題。我覺得呢個即係 June 啱啱講嘅問題，同參與式設計都幾有關係嘅。即係點解咁多人咁唔中意教育呢樣嘢啦？其實我覺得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其實成樣嘢好唔係由學生嘅角度出發㗎嘛。即係我哋有幾可諗過問過學生，其實你想要啲乜嘢？你覺得乜嘢對你有用，而去設計成個 curriculum 啫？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movement 嚟，咁我可以講下我嗰行嘅嘢啦。即係咁，我做 psycho， 咁其中一個 practice 嘅 area 就係會做一啲 counselling 同 psychotherapy 嘅工作啦。喺好耐之前，即係我講緊可能大約18年前啦。好多時候嗰時嘅 psychologist 係處於一個你講咗啲乜嘢，跟住等我分析你個心理狀態就係咁啦。或者例如大家可能會唔會聽過一本叫 DSM-5 嘅書啊，叫 Diagnostic and Statistical Manual of Mental Disorder Version 5啦。咁佢就係我哋行內嘅一個叫診斷你有冇精神疾病嘅參考書啦。咁佢就係例如點樣叫有抑鬱症咧？就係例如如果你持續覺得抑鬱嘅情緒超過2個星期嘅話，再加埋第二啲準則啦，咁樣你就係可以被診斷為一個 major depressive disorder 啦。但係其實我哋有問題可以問嘅，有冇人問過點解1個星期咧？點解唔係3個星期咧？點解唔係1個月咧？點解唔係5個月咧？其實呢啲問題好多係一個價值判斷嚟。當然呢樣嘢有佢嘅作用嘅，就因為我哋 standardize 唔到一樣嘢，我哋就做唔到 research 啊。但係其實我哋可以問嘅問題就係，呢個其實係一個 expert 嘅 gaze 嚟嘅，就係我哋用專家嘅視角去定義咗一個人嘅狀態應該係點樣。咁而其實成個 psychology 嘅行業係改變緊啦。我哋講緊就係其實會唔會每一個人佢可以為自己嘅精神狀態去做一個定義咧？例如西方有一個叫 narrative practice 叫敘事工作，就係呢樣嘢去做原則。但係我認同嘅，我覺得無論係教育啦，定係即係阿 June 身處嘅 hospitality 嘅行業啦，抑或係我身處嘅心理行業啦，我覺得其實大家都係更加着重嗰個個人性啊。我哋唔再係一個單一嘅靚，單一嘅設計，單一嘅優秀，而係我哋講緊個最後尾出嚟嘅意識形態係一件 participative 嘅事。你可以想象下，就算我哋係一個參與式設計嘅年代，我哋整一個唔參與式設計嘅嘢，其實係咪就真係唔參與式設計咧？其實我覺得未必嘅，因為把口生喺人嗰度啊嘛。你話個設計作品係要表達咁嘅，但係原來其他人話唔係嘅，佢有另外一個 interpretation。呢樣嘢你永遠扼殺唔到嘅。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movement 咯，即係無論係參與式設計又好，心理學又好，教育又好，我覺得係一個去接觸自己，同埋按自己相信嘅去 build up 一啲嘢嘅 movement。咁而即係我哋公司啦，我哋樹洞香港就係我哋想 lead 呢個 movement 咯，就係每一個人可以係 deeply connect within themselves and then they express it。I think this movement is very important。就係例如精神健康唔係淨係關於你唔 stress、你冇 depression 咁樣就算，而係你可以 connect to 一啲你嘅 values， 然後呈現出嚟。咁我覺得呢個係設計，呢個係心理或者教育，我哋一齊要帶起佢嘅 movement 咯。同埋我都覺得都幾特別，就係其實當中我哋講到一啲嘢，就係點解會覺得學業係唔開心呢？可能佢學業唔開心係幾樣嘢，就係因為佢係我哋呢個教育制度底下唔開心，可能佢係自己睇自己，又或者係父母睇佢，佢未揾到一個好嘅位置去將學習呢樣嘢佢融入到佢自己啦。
因為佢而家唔係學習啊嘛，佢只係返份工啫嘛，佢份工叫做讀書，係啊，咁佢唔 enjoy 佢就會有呢個唔開心，或者個期盼，因為學習個期盼唔一定係成績噶嘛，如果正常嚟講，咁可能 educate 嘅嘢未必淨係學生，可能仲要講緊係個社會或者係佢嘅父母咁樣樣，我覺得嗰個元素就會再多元啲咯，可能再掹翻出嚟去睇。咁翻返去一開始講，我覺得設計與發問嗰樣嘢咧好緊要啊！我同你都有10年交情咧，唔好介意，我真係要問你啲問題。心理學家嗰本書咧，點解1個禮拜唔係3個禮拜？因為1個禮拜會最多人中招啊嘛，最多人中招即係最多人去心理醫生，即係最多人會去俾錢啊嘛。好明顯嗰本嘢每年越嚟越厚，係因為經濟利益㗎。我係睇咗10次呢件事，我都覺得一定係咯。心理學家梗係會話多啲人有心理病啦，成日賺得多啲啊嘛。簡單回應，我覺得呢個其實唔係問題嚟嘅。即係嗱，你諗下，其實嗱，你總要整話2個星期，你先可以做研究啊嘛。因為研究就係科學方法啊嘛。但係我覺得個問題係乜嘢咧？就係大眾唔係 aware 呢樣嘢，佢唔係 aware 嗰個 politics 同埋 knowledge 永遠係 intertwine， 永遠係交織喺埋一齊，而係我哋將嗰樣嘢視為一個 authoritative 嘅答案。就係 OK，我哋有 clinical psychologist， 我哋有精神科醫生，佢哋話乜就係乜咯。但係我哋從來都冇意會到呢個係一個權力同知識嘅產物。嗱，當然呢樣嘢唔係話佢係錯嘅，但係 at least we got to have the awareness，right？So that there can be discussion。但係如果我哋連一開頭個 awareness 都冇啊，咁其實我哋係處於一個好被動嘅狀態。我諗呢樣嘢都係 apply 到喺 hospitality 嘅模樣嗰度。即係你諗下就係浮雲係證明咗 camping 都可以好開心噶嘛。但係點解香格里拉要話咁樣唔開心啊？就係因為如果佢唔整嗰個出嚟，佢就收唔到嗰個錢啊嘛。其實我諗 the same applies，right？ 咁我從來都唔嘗試同香格里拉鬥嘅，唔係話要贏定輸啊。總之就係我哋做我哋自己嘅嘢。但係啱啱嗰個發問嗰個都真係好正啊！今日如果大家即係咁俾面，俾多1個鐘頭我哋聽我哋吹水嘅話，呢個問題真係問下。唔知係唔係父母定係兄弟姊妹、表弟表妹讀緊書嘅，今日教緊書，今日嘅教育制度對於佢哋畢業嘅時候，呢個社會需要嘅嘢係咪真係咁 authoritative 咧？我咁倒落去係唔係咯？咁所以我哋每一個成年人對於下一代嘅教育，究竟應該要點樣？其實要不斷發聲嘅。而家喺呢個時候，有 AI 有咁多嘅社會轉變嘅情況之下，好肯定今日嘅教育制度唔會係做緊我哋未來社會最需要嘅人，而且佢哋咁苦嘅時候，我哋係有一個好大嘅責任去改變呢件事嘅。咁不如其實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我少少 wrap up 啦。咁其實我哋今日講嘅即係講緊參與式設計啦，參與式藝術設計啦，都係講緊其實即係隨着我哋嗰個時代嘅轉變啦，即係我哋講緊就係可能我哋以前會做好多好 practical 嘅一啲design 啊、product design 啊、interior design 啊，到依家我哋其實開始更加着重係我哋係 design 緊啲心靈啊 ，design 緊啲 experience 啊，好期待就係我哋點樣去同參與者係一個共同嘅體驗啦。個體驗上面可能會每一個人都唔一樣喎，但係可能我哋就係透過設計一個問題去俾大家去經歷啦，去嘗試去再可唔可以推進呢個議題咧，推進呢個方向咧。亦都臨尾係好有趣啦，專帶出呢個其實即係好似我哋依家見到有啲問題我哋 find out 咗咯，或者係我哋好似無論可能係我哋依家日常經歷嘅任何嘢都係啦，我哋依家食一餐飯都唔係食一餐飯㗎嘛，佢慢慢逐個 dish 俾你呢樣嘢係咪我去體驗一個食一件食一個好嘢食嘅一個成個體驗咧？咁都係呢啲係留待大家去思考嘅嘢咯。而參與式嘅一個設計或者體驗就係令到大家可以身同感受，去再思考呢啲問題，去令到大家有新嘅體會咯。好啦，咁我哋今日大概討論環節喺呢度就咁多啦。大家有冇問題想發問在座嘅所有講者㗎？有冇問題㗎？有冇問題？好。如果冇問題嘅話，冇問題嘅話，我哋不如我哋嘅參與式設計好失敗啊！冇人想參與，暫時。係啊。頭先你嗰個 OK 㗎，有人話咩㗎？係。
係啦，咁我哋依家咧有個兩個小嘅 tour 嘅，咁就由 Ryan 去介紹翻佢嗰個作品啦，係啦 ，People Pavilion 啦。咁我哋有興趣嘅朋友，我哋可以嚟呢度集合啦，我哋會有少少嘅 tour 去介紹翻個作品嘅。好啊，多謝各位。